日帶大家嚟參觀一套1300尺3房1廳嘅單位，係一個現代風格設計嘅。好似而家呢個入戶玄關位呢，我哋就做咗一個收納嘅儲物鞋櫃。好多時啲業主會擔心喺入門位做一組到頂櫃會唔會有壓迫感？當我哋運用咗個弧度設計過度嘅話呢，同埋一個淺色調嘅溫馨板材呢，咁佢就一啲都冇壓迫感㗎。如果咁大間屋做乳膠漆嘅話呢，喺香港嚟講起碼都要10萬蚊打底啦。但係我哋今次運用咗呢個護牆板做飾面呢，成本只係5萬蚊。但係慳咗個成本之餘，會唔會慳咗啲功能同埋工藝呢？一啲都唔會喎。我哋運用咗呢個飾面上牆同埋暗門嘅效果呢，高端之餘呢，佢仲性價比高，日後都唔需要擔心整花埲牆，佢非常之方便打理㗎。呢櫃呢，我哋就做咗一個去傳統化嘅嘗試。我哋嘅設計呢，就係鋼同埋木嘅元素。就冇設計玻璃門喺裏面，因為玻璃門呢，有啲客人佢唔中意留手指紋，同埋有一個反光嘅後果。仲有一個呢，就係玻璃門呢，佢其實都係一個空間嘅分割。咁今次呢，我哋就冇運用到呢，咁成個餐邊櫃呢，就係完全展示出嚟。係咪收納強大嘅櫃一定就係密密麻麻做到上頂嘅設計呢？唔係㗎，好似我哋呢組餐邊櫃呢，佢唔單止美觀之餘呢，佢仲有15平方嘅收納空間啊！廚房呢係我哋女士非常之重視嘅空間之一啦。好多時我哋會擔心個台面呢會唔會黐黐立立啊，唔方便打理啦。今次我哋設計咗呢一個2 cm 厚嘅石英石，佢實淨之餘呢就非常之容易打理，同埋呢個中空位呢，我哋係連埋個台面一體化上去，冇任何一個拼位嘅，所以日常嘅打理係非常之方便。呢一個係日式星盤嘅設計，大嘅煲可以擺入嚟洗，小嘅物品呢，仲有呢一個細嘅星盤可以清潔，仲有佢嘅好處呢，係呢個去水啦，係一個超大嘅去水位，仲有呢個感應式嘅龍頭，呢一個升降拉籃呢，方便我哋日常嘅收納。最上高嗰層呢，我哋唔使擔凳仔都好容易咁樣攞取到。有老人家嘅屋企呢，要攞上面嗰層呢，就要擔凳仔，咁樣就好容易跌親啦，即係有呢個風險啦。但係裝咗呢個配件之後呢，就減低咗呢個風險嘅發生啦。轉角衣櫃呢，我哋做咗一個折疊門嘅設計，將平時呢個黑角位呢，變為咗一個日常都非常之容易攞到嘢嘅空間，大件嘅行李箱都收放自如嘅。傳統嘅2個木櫃拼埋一齊呢，你係唔可能擺得到大件嘅物品，特別係行李篋呢啲。但係呢個位置呢，就可以擺到4、5個30寸嘅行李篋。冇咁樣嘅設計呢，你諗下大家嘅篋要擺喺邊度呢？大家有冇發覺呢？我哋呢個床頭吊櫃同呢個衣櫃呢係有一個層次嘅。我哋特登呢就將呢個床頭吊櫃呢縮咗入去，等我哋瞓喺床嘅呢個位置嘅時候呢，佢就冇咁重嘅壓迫感。辛苦咗一日做完嘢呢，返到嚟屋企呢，最想瞓覺嘅時候呢，就係唔會有咁大嘅壓力喺度。非常之推介大家一定要做一張電動搖壓床。呢張5尺搖壓床呢，佢嘅佔地係30平方尺。有時候揾嘢呢，唔係話即時就可以揾得到㗎嘛，要有一個人托住，另外一個人喺度揾。大家可以試諗下嗰個場景，擁有呢一套電動搖壓床呢，就可以幫你解決嗰個麻煩啦。